今日我又嚟 LPM 啦，咁啊做咩咧？今日係嚟攞嘢啊！好，睇下我攞咩先。正喺攞嘢嘅過程咧，我哋又睇下啦。你睇下幾靚！好，銀價又高咗啦，今日好似36蚊幾美金喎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今日買嘅銀咧，基本上都係好貴。咁我今次係攞貨啦，不過我覺得我會忍唔住手，都係會買嘅。咁但係 anyway 啦。可以睇下先嘅。哇！你睇下呢個 Bitcoin 幾靚！哇！呢個都好靚啊！哇！呢個又好靚喎。其實我想講咧，金幣同銀幣啲樣咧係好靚，好吸引你去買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斷兩稱嘅話咧，佢就唔係嗰種價錢咯。我覺得係你有冇心號咯，即係心頭號。如果有嘅話咧，咁俾錢啦。好似我咁，我中意英女王嗰10神獸咁樣，咁300幾蚊俾錢咯，咁樣又唔係好貴咁樣咯。跟住如果譬如呢啲咧440幾蚊嘅話，你又好中意咧，我覺得都可以俾錢嘅喎。OK 啦，最緊要自己中意啊嘛，係咪？哇！你睇佢幾靚！My God，勁靚啊！ Oh my god！ 哇！我發現咧，如果係呢啲卡裝嘅話咧，基本係600零蚊。但係如果你淨係買一粒嘅話咧，可能係400蚊左右啦。如果有顏色嘅話，400幾啊！哇！呢個又好靚喎！好彩我早咗買啫，而家又係貴咗，因為銀價貴，所以佢貴咗。美。真的美，你睇下，其實係真係好想買金嘅，不過而家啲金價真係有啲過分，跟住我又遲咗，又過唔到佐敦，咁所以冇辦法咧，忍下手先。呢啲都好靚㗎，等我 zoom 俾你睇下啦，勁靚啊，係咪？如果你嚟睇實物啊，我諗你已經俾佢吸引住咗，同埋俾錢。勁靚啊！你睇下，哇，靚到一個點啊！俾錢佢哋都係要 ，Oh my god！ 呢個係我4月買嘅，係328蚊。OK 啦，呢個價錢係咪？咁但係如果你話即係而家要我再買多一粒咧，我諗我唔捨得，因為380幾。多咗幾十蚊，但係我攞500蚊嘅時候咧，而家要買咩咧？我而家買個龍嘅銀幣啊，係彩色嘅，超靚，都係300幾蚊啫。好啦，俾錢啦。好，今次呢個龍嘅銀幣係391蚊啊，唔知遲下我嚟攞貨嘅時候有幾錢咧？好啦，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俾 like 同訂閱，多謝晒，拜拜。